IU 嘅高音總係咁清咁穿透，但係你知唔知佢之前練到爭啲放棄唱歌？今日我哋一齊解密佢嘅高音感覺啦。IU 屬於清涼型高音，佢唔係用力量嚟壓你，而係用穿透感同線條感嚟直插你心口。呢種高音聽落唔渣，但係越聽越傷頭，好似輕輕把刀劃過心臟咁。佢之前因為聲帶嘅問題練得好辛苦，差啲就放棄咗，最後佢頂住，先有今日嘅咁清涼嘅高音。好啦，聽下呢段嘅高音。IU 呢種清涼高音，唔知大家鍾唔鍾意？可以留言話我知你最鍾意邊種高音感覺。覺得有用就 like， 支持我繼續解密。下條片見，多謝收睇。